呢晚又見到謝婷婷，連佢自己都承認近期頻頻出 show， 收入認真可觀啊！不過你咁忙，男朋友戴上安介唔介意㗎？有冇投訴你？係咯，少見啊！冇啊！冇，我哋冇講。佢都好忙啊，因為係啊。咁佢搞緊我哋嘅展覽。個展覽幾時啊？應該係9月、10月，9月或者10月咯。而家一路褪，因為越搞越大，咁我哋都揾個位係啱 for 呢個 project。有冇為咗咁而嗌交？冇。But 係咧，我哋工作上關係好好咯。工作上關係好。係啊。私底下係咪應該更加好咧？希望，但我覺得同佢做嘢好開心咯。近期婷婷經常喺 Instagram 上載下廚嘅相，唔知係咪受到哥哥謝霆鋒影響咧？唔係，佢煮啲嘢同我煮啲嘢好唔同嘅，佢嗰啲係落足料嘅。佢落足料，我見到佢有幅相喺巴黎，都好開心佢嘅樣，係咯。應該嗰邊啲嘢好好食，同埋我諗佢飲食 show 都煮嘢煮得唔少，所以好開心咯佢嘅樣做啲。咁你自己會唔會再做嘉賓？我想，但我唔夠佢勁嚟啊！係啦，佢有問過，but 佢又覺得即係我唔係好食佢嗰啲嘢咯，豐富得滯啊！真係好好食㗎，不過食完一餐可以1個禮拜唔使食嘢啦。